日我覺得個天氣好過琴日啲。究竟喺邊嘅？哦，呢度就係啦。哦，咁多架，唔可以行，唔可以行太前，咁樣唔可以俾人撞翻咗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呢個就已經係嘛？呢個就已經係。比較想像中冇咁大浪。今日收咗啲風啫。如果琴日，我覺得應該都暗㗎。睇唔到到，睇唔到，睇多停咗收。做嘢啊！師傅是這次買嚟轉啦，轉呢個先。找到啦！我哋去咗樓上，上面仲有嘅。影下文，影做嘢嘛。看真的好吗？做一下。啊？第二個有更加似新嘅男人嘅。係啊，事業線又有，事業心又有。睇得出咗。喂，趁差唔多埋頭，我哋陣間試下張相片。喺出邊，其實埋頭先影都得嘅，佢啲車有埋走，等佢走啲大車，我哋先走單車嘅面前。埋嗰邊間旅程仲有啲海有啲喺度啊嘛，影佢做緊嘢啊。神啊嘛，上級啊！影張相上樓上望下啦。
我都未去失咗路。對，都幾大嘅，但係都好細喎，係都踩過人嗰啲嘅。上映。我當然影晒啦。我哋唔會咩？寫落嚟。但係佢自己乜睇？他也去那个。牛島藥丸啊！係啊！嗰邊有俾人屌啊！有俾人屌啊！唔可以過嗰條，唔可以過綠色嗰條嘢。好容易。哦，有啲好風其實就係啊，好亂。我啲人踩啲電車啊，嗰啲電車啊，嗰啲旅行嗰啲成日介紹就係嗰啲。但嗰啲咧係逐個鐘租㗎，可能唔係㗎。落去睇翻轉電車度好。睇到個走啫。我頭出到曬大陸。我頭打風咁樣。證明話俾人知真係好大風咯。呢度落就點到啊？但係佢要出錢嘅。
收船，星下收船，星下後車走。我係不走一次。首先你有架車，租咗架車。啊？首先你有架車買。승객분들 협조 감사드립니다. 그리고 바닥이 많이 미끄럽습니다. 내리실 때 넘어지지 않도록 바닥 확인 잘해주시고 천천히 나와주세요.哇！啲人全部都有影相喺後邊。呢嚿嘢都好流喎，都影啦 ，Hello YouTube 啊！好，我唔都。難做嘅嘢。嗰個得意啲喎，嗰個係比較現代啲嘅表達手法。嗰啲雕像真係都睇到厭啦已經。冇得呃鳩人。輕輕自拍張啦，都冇乜嘢影㗎啦，流流地。係嘛？幾個人過去都得。係啊 ，K 圖啦呢個。有一百，咁拍一張啫。OK，揾啲嘢食先好唔好？好啊。睇得好。蝦先咩好？食咗支煙先。幫你 cut 咗佢。我未停機啊！想食咩種類啊？想食邊間咖啡啊？定係海鮮鍋啊？八爪魚腳。
我哋可能咧踩入少少先食，呢度全部都係遊客餐廳。幫我影張相先，牛到。呢個俾你睇下。一張得嘅，一張 send 俾我。等陣睇下食咩先。我哋踩入少少先食應該好啲㗎，揾啲咖啡。如果呢度全部都係團餐嚟嘅應該。睇下地圖。我睇下先。咖啡。踩咗好多公里啊，計埋程序添。咩喎？琵琶湖嗰個都 like 咗喎。有飯啊，有飯團啊，咪有壽司啊。琵琶湖嗰個。琵琶湖係。唔緊要，阿燕你走咗踩啦。見到 GS 啊，咁先再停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啊！我揾到間最多人揀嘅、最多評分嘅、餐廳。咖啡，即係我啦，即係最旺嗰度。我都要。呢間6K，睇下邊個先。睇到背面差唔多啦，應該避開就所有人。翻轉頭喎要，我哋喺打翻轉，喺呢個方向。你翻轉頭，即係打翻少少勢。不過9點半先開業喎，可能。機炒到佢差唔多啦，咪600米。唔係6K 咁嘅評論啊，6K 6000人幾分？係啊。哦，花生雪糕。花生拉皮，早餐都未食雪糕。係喎，呢個可以最後係有包，都係入面㗎。有包嘅。花生仔。不過呢個要9點半，我哋走嘅時候先再食。早餐先咯。係咯，鬥下咯。你啱啱食有麵食喎。喂，好啊。邊個位？整個海鮮麵都正喎，神咁早。咁海鮮麵啊？啤麵紅州沙拉式黐一條絲。豬閪。係有海鮮麵啊，牛多海女之家。係。邊個先？最中意食海鮮麵，八爪魚腳又。哇，好韌胃啦已經。哦，咁不如食呢個啦。牛肚有幾大啊？係你嗰個咧？有10幾公里。呢啲麵條都冇晒開，咪10點鐘先開門。啊，呢個10點鐘開門，呢個都係嗰啲。呢個見唔到，呢個佢冇寫幾點開門。邊？睇下先啊，邊㗎？呢個附近。叫咩名？呢度我哋試要喺9點半開。哇！全部都9點半開嘅。又嚟兜一陣先咯。喊咗出嚟。咖啡廳。咖啡廳咧11點。黐撚線。我哋係順時針踩㗎。順咯，順咯。全部都9點半開嘅喎。兜先咯。試下先咯，揾個地方。9點半其實好快啊，半個鐘。我哋都可能踩完㗎啦，我哋可能因為得12公里，半個鐘可能踩完。嗰啲踩，可以兜兩個圈。可以搭船出去咯。兜一個圈先，跟住先食嘢。我哋可以兜5個圈。想同海女影多張相我哋。可以做埋海女添啊！我哋。個時間啊。
打咗好多公里喎，雞咪成熟。牛佬。驚多人啊嘛，個老細話。係啊。啱啱其實船度，佢都冇上船。係喎，唔見喎。Hong Kong。全部都租電車喎。行邊㗎？我哋要。行邊㗎？我哋要。行邊㗎？我哋要。我哋逆時針咩？而家？我哋順翻時針咯。佢有冇路線喺度？逆時針我唔知，但係應該要唔好逆線踩嘅，跟住啲車穩陣。我哋呢度順住呢邊去嘅。順時針踩，逆時針踩咪喺海邊咯，係咪啊？都得嘅，好就結果啦。行得㗎啦，要過海邊踩。喂！開咗嘅喎。係啊，都係應該係前日嗰啲嘢。食嘢咯，趁而家冇乜人食。咗先咯，咖啡啲嘢好食嘅。之後大把。佢呢度變咗 open 喎，但係有面喎，好似冇人喺入邊。open 啊，或者 open 應該都 open 嘅。但佢唔似有人喺度。新咗。佢連個牌都冇落。又踩落機成我哋踩咗60塊啦，咁樣就直接識得。踩未開喎。哦，咁踩下。踩未攞出嚟喎。係咯。查下先咯。坐低成家就沖涼啦。呢條女鉗住我喎。幫你 cut 咗佢。幫你 cut 咗佢。好。標咗。冇乜意思㗎，冇㗎嘛。唔知靠右咯，應該冇死㗎，我哋而家。
咪又係嗰啲艇坐到9點半啊，咪去呢啲咯。Coffee and Bakery 好似都幾靚，又幾正。我覺得其實啱架船都算多人，室內個位都已經好爆，即係如果你最多人嘅時候，都應該係好勁。要唔要呢個決定啊？你可以坐起半個鐘啊嘛，又冇乜風呢個位個感覺。個磚踩上去。磚，佢係咪開9半啊？我覺得咧半個鐘咧，我哋要唔要喺前面嗰啲艇嗰度坐半個鐘，跟住就入去食啲嘢？如果唔係，你係咁踩，全部都開9半。係啊，都係9半。食啲煙先咯。即係前面出去放，即係前面個艇度坐。好啊。氣球公園。哦，30米，唔知乜嘢公園。OK，參觀下。帶自己嘅麵包，花生奶入面，要食啲嘢。哦，但係要俾錢嘅其實。要俾錢就收工啦。依家啱啱睇到要俾錢。要俾錢收工啦。有料。我唔係想上喎。好啦，我哋拍住咁多先啦，今日。